我因為星期六啦，11月15號入得 First Hong Kong，咁我就幫手lead 一個 collab section，咁我就揀咗呢個 section 叫 Tools Make an Agent from Zero to a System with ADK，咁呢嚿嘢會有呢啲概念就係Python 嘅寫嘅 ADK 啦，咁初嘅 ADK 應該冇乜功能嘅，然後就喺呢個 ADK 裏邊咧就加上唔同嘅工具啦，即係喺呢個代理人裏邊有function tool 啦，Google 自己寫嘅內置 tools 啦，咁跟住就用埋第三方設計嘅 tools 啦，跟住就有database 即係資料庫嘅 MCP tools 啦。咁 Step 10嗰個咩 optional MCP tools API 就唔做啦，因為呢個好鬧交，呢個要喺 GitLab 嗰度 create 個 token 又成咁，我睇完我都覺得難，我都未必識做，所以就唔試啦。因為嗰個 collab section 得40分鐘到啦，咁預翻送啲時間俾啲參加者做咯。咁我都做一次先啦，我未做過，所以我都想做一次睇得唔得。咁第一個 step 就 introduction 啱啱講咗咯，第二個 step overview 就係嗰個介紹究竟要做啲乜嘢咯。咁個 ADK 就係 Python 嘅，但 ADK 其實而家有Java 版本同埋Go 版本，不過最 stable 就都係 Python，咁就用返 Python 啦。咁呢個 agent 就裏邊會有一個 Gemini model，咁你有呢個 Gemini model，咁啲人先可以問問題，咁呢個 agent 先可以將個問題就掟俾個 model，咁個 model 就會用下邊呢啲tool 就幫手揾到啲答案，咁然後就俾翻你。OK 啦，講解得都好好，其實寫得好好，即係有個人問啲問題，咁個問題可能係呢個 model 自己都唔知嘅，但又好彩呢個 agent 咧本身就有其他啲 tools，咁呢啲 tools 嘅 description 啊，arguments 啊嗰啲咧就話咗俾個 model 聽，咁 model 自己唔知個答案，就睇下呢啲 tools 知唔知啲答案。咁如果佢覺得其中一個 tools 或者某幾個 tools 係知道答案咧，就叫嗰啲 tools 就幫手揾啲答案，然後就俾翻個 model。咁 model 可能喺後邊又處理完嘅之後咧，先將最後嘅答案咧就經過 agent 咧就俾翻個人咯。咁第三個 step 就最 Q 麻煩嘅，即係我自己睇過或者參加過咁多 collab 咧，頭嗰5至10分鐘係最恐怖，好似打仗咁樣嘅。因為每一次參加 collab 會有啲新人舊人，咁舊人就識得攞嗰5蚊嘅 Google Cloud Credit，咁新人就唔識，咁又要教，咁教嗰下咧就好似打仗咁樣嘅，所以就我都試一次先。首先就點解打仗？有啲人係連個 Google Cloud Console 都冇，要開個 Google Cloud Console 自己要有一個 Gmail account。咁嗰個 Gmail account 就唔知點樣撳咧，就幫你就開咗個 Google Cloud Console。咁而家我下邊呢度就有好多 project 啦，但對於一個啱啱新人講，呢度就係急嘅。咁跟住咧就佢幾爽喎！新 user 有300蚊美金，我就冇嘅，因為我之前應該 claim 咗用埋先。係啦，咁你第一個 step 就話要有個 Gmail account，咁你第二個就係啦 sign in 之後有個 Google Cloud Console，跟住 enable billing 你跟住做啦，我一早 enable 咗嘅，所以我咁跟住咧就係啦，第四個 step 一係 create 個新 project，一係咧就用個原本有嘅，咁我就代入一個新嘅 user 嘅角色，我就 create 一個新嘅先。咁叫乜鬼啊？First Hong Kong 2025B2。咁如果你之前參加個 collab，你就應該有成扎呢啲咁嘅
Google Cloud Credit 攞咗嘅，咁我都唔理佢啦。咁我跟住自己有一個 billing account，有我自己另外申請開嘅Google Cloud Credit。咁因為我係一個 Google Developer Expert，我平時都可能申請埋唔少嘅 Google Cloud Credit 做 project，咁嗰啲 credit 就會去咗買 billing account 嘅。咁你哋應該就得呢啲咩 Google Cloud Platform Trial Billing Account 嘅，咁我就揀尾二嗰個先，因為尾二嗰個咧就下年2月到期嘅，咁啊用咗啲就快到期嗰啲先啦，唔用嘅話佢自己就冇嘅，咁無謂咁嘥，咁我揀咗呢個先啦。咁跟住要啲時間 create 啦，咁呢樣嘢我就好驚嘅，我又唔知 Ivy 嗰個地方啲 internet 強唔強勁嘅。咁如果咁多人一齊 create 咧，我又唔知會唔會搶爆佢 internet，所以唔知要幾多時間嘅。咁喺我自己屋企嗰度咧就好 Q 快，唉，恭喜你真係。咁有個 project OK 啦，咁 B 領我都撳下 setting 先。B 領 go to link 得 B 領 OK 啦，0蚊咁樣係啦。因為其實我想睇清楚我係咪揀啱咗，我揀尾二呢個，咁跟住我 go to credit 係啦，5蚊啦。咁你我下年2月17號就過期，咁3個月噶嘛，用咗先啦。咁我就 create 咗，咁跟住我就揀 project 咧就揀翻呢個啦。咁即係到時要扣錢就去翻呢個 project 相關嘅 GCP 就扣錢，咁就應該就 OK 噶啦。咁就我當 step 4完咗啦。咁嗱，而家就嚟真章喺度做啦。Navigate to Cloud Shell Editor 咁啊，照撳啦吓，跟住撳 Authorize 啦。你俾啲時間佢整啦。嗱，呢樣嘢我都好驚嘅，又係唔知道青衣咩 HKIIT 啦，即係我叫翻 Ivy 啦。唔知嗰度啲 internet 好唔好咯？不過應該學校啲 internet 唔差嘅，係最驚係去到嗰朝啦，或者嗰日晏晝啦，我哋知唔知個 internet 嗰個 username password 啊？如果冇嘅話，就要用自己嘅手機嗰個mobile hotspot 過去。但係我覺得應該唔會啊。不過我諗用啲衰嘢先啦。咁而家就開咗噶啦。OK 啦，當開咗。Your project ID。好問題，個 project ID 係乜嘢咧？我都唔係好肯定。project ID 是什麼？我真係唔知個 project ID 係乜嘢。project ID 係乜鬼？問啊！真係好勁啊！我真係唔知道。哦，if you can，OK 嚟到呢度，如果你唔記得就，唉，我都唔知，試一試先。我個 project ID 係呢個，要 set 嘅咩？之前揀咗噶。唉，唔理啦，吸咗佢先。Belfast Hong Kong 2025 V2。唔使啦，唉。
跟住 Authorized Cloud Shell。You should see this message. Update the property code project。係咯係咯，跟住再 export。OK 啦，咁我照抄咯。搞掂，咁跟住又係照級啦，enable 成扎 API 都好多下，俾啲時間佢啊，呢度整翻大隻啲字仔先啊。應該行緊嘅，我停一停，等佢自己行下先啊。好啦，咁跟住咧就起個 Cloud DB 啦，咁跟住可以做embedding similarity search，咁應該做啲類似 RAG 嘅嘢啦，即係問條問題再喺 DB 度揾翻啲類同嘅資料，然後就將嗰啲資料就變成一個好靚仔嘅答案，就俾翻 user 咁 copy 啦。咁跟住喺個 Cloud Shell 度行啦。嗱，如果個 shell 咧 idle 得太耐就會斷線，咁跟住你就要不停咁撳reconnect 係正常嘅，唔使驚。點解咧？行唔到喎，老細，係咪 skip 咗某個 step 啊？sorry 啊，漏咗好多個 step，應該呢度先，我就偷步，sorry。咁create 先，又要啲時間俾佢搞。又係要啲時間啦，俾佢啦。我要幾分鐘添。嗱，咁呢度又同一個問題咯。我希望個場地嗰個 internet 係好強勁。不過如果你係一間專上學院個 internet 差幾都有個譜嘅。咁跟住睇下先，佢就話呢個 Colab 咧個 database password 叫 admin 就太短，太易估。咁應該咧就正常情況個 password 要長啲，又可能夾住啲符號啊、數字啊等，冇咁容易俾啲 hacker 戳爆。正常啦。咁繼續仲喺度生緊。OK 啦，睇下咩事先嗱。如果完成咗，就會喺個 Cloud Console 度見到嗰個 instance。咁撳住先咯，睇下有啲咩睇。咦，係咪得咗啦？唔係喎，仲喺度咁樣 working 咁耐嘅咩？你整一個 DB 喺呢啲情況之下，一定要有耐性嘅。如果唔係好鬼詐忌。係咯，個 status 話 is being created，咁要俾啲耐性咯。仲係 being created。OK。其實得未㗎？
仲係 being created 嘅，搞唔到嘅。所以而家又衰啦，我頭先就 refresh 咗個 browser，咁我而家又唔知個 status 係 OK 定唔 OK。create finish 啦，成功咗。咁啊，撳一下啦，撳多次，係咯，create finish 咁啊，下個 step 啦，搞掂呢度 create 咗個 DB instance 叫 software assistant。咁下個 step 咧就話喺呢個 instance 嗰度咧就 create 嗰啲 database 叫 tickets-db。咁個 service account email 就唔知乜鬼，咁跟住有啲咩 IAM policy，我都唔係好熟 Google Cloud，咁就 copy 啲 command 就帶去個 Cloud Shell 度行咯。allow 啦，大佬。點解唔得㗎？係咪因為我頭先 refresh 咗個 browser 個project ID 冇鬼咗？咁我再 set 過佢咯，所以真係唔好手多，我就冇耐性喺度搞震，咁跟住而家又咩咗？呢度去翻呢度嗱，佢呢個 take a DB 唔得咩？Cloud Shell project ID，我真係想知發生咩事，點解唔得喎嗱？咩 echo project ID 咯，blank 啊，點解會咁咧？頭先整錯咗咩？我再試多次先啊，唔好意思。所以我都要試做一次咯。我仲難聽啲講句，我仲驚過你。我都想做翻一個負責任嘅 host。咁我試一水先啦。project ID the first 咩 Hong Kong 2025 V2，我唔知大晒街有問題，我唔知點解呢度全部變晒lower case，我其實又係有大有細噶嘛。no，咁係叫咩鬼先？the first HK 2025 V2，跟住咁樣 set 一次，跟住我再 echo。跟住有個 project ID 啦，咁咪我再試多次得唔得先咯？真係失禮喎，自己做到成劈屎咁樣。得啦得啦，成功咗。From the Cloud Console open 咩 SQL Cloud Studio 咩 Cloud sorry，From the Cloud Console open Cloud SQL Studio。OK。Cloud SQL Studio。呢個跟住 login database。照跟啦照跟啊嗱 ，TextDB。有得揀嘅 OK。跟住Postgres user password admin OK。我睇清楚先啊，揀第二個 Postgres admin authorize 啦，係 OK password manager 收低。但係我而家俾人知道我用 LastPass 做 password manager 添。OK，跟住去 open a new editor tab，跟住 new SQL editor tab。
我開咗，跟住create create extension，頭兩行就 create extension，第三個咧就話 Postgres 個 DB 咧就 embedding 呢個功能，跟住就第四行就開一個叫 ticket 嘅 table，OK 啦嚇，allow 啦 allow，咁跟住 run 啦，咁跟住而家起咗個 table，click clear to clear the old query，呢度啦，咁跟住即係 create ticket，create ticket 嘅 record，咁繼續 run 啦，咁應該都 OK 啦，跟住呢度就話喺呢度我哋想知道啲問題啊，即係有問題嘅 ticket 係最後一次更改嘅時間幾時，咁就 create 一個 trigger 去修改 update time 呢個 field 嘅數值，咁又 clear 過咯，咁又 run 啦，又成功啦，咁跟住就幫個 description field 就有個 vector embedding，咁呢個 column 應該儲啲vector 有數字嘅，咁用嚟做 similarity search 啦，咁又 clear 啦，咁跟住又 run 過啦。咁俾啲耐性啦，咁我跟住我又睇下下邊啲 step 先啦。嗱，如果 alter table 呢個搞掂咧，就 select start from tickets，就 retrieve 翻唔知幾多隻 record。咁跟住我就可以停一停個 recording。嗱，我個 session 得40分鐘嘅，咁如果有啲咩意外啊，即係例如有啲人可能唔係準時入嚟啊，咁又申請個 Google Cloud Credit 就好似打仗咁用咗5至10分鐘啊，咁跟住可能有啲人又好似我頭先我咁樣想起個 DB 又唔知點解起唔到，又要幫手做 support 啊，咁啲時間就會失預算咯，咁搞掂啦，所以咧做人要有耐性，我個人就好性急，所以頭先就個 DB 未 create 完就撳 refresh， 跟住嚇到自己鼻哥窿都冇用，咁有10張 ticket。OK 啦，咁part 3都完咗，咁我停一停先啊。係啦，咁個 session 就40分鐘嘅，等我前前後後咧就用咗20幾分鐘。咁佢話呢度要有 project，個 Python project 已經有，咁喺個 Cloud Shell 度做。好啦，去翻 Cloud Shell 即係呢度啦。而家瞌埋眼咁做噶啦。咁跟住 UV 就係個咩 Python 嘅 package manager。嗱，我就唔熟 Python 嘅，我自己就用開 TypeScript、JavaScript。咁我就瞌埋眼跟住佢啦。咁跟住 OK，cat 佢嚿嘢。OK 啦，係。佢而家先再裝嗰啲 dependency 啊！哎呀，真係我都係好驚嗰度啲 internet 得唔得啊？OK，裝埋，跟住ADK expects certain project structure。咩 Quantum Rose 下邊有個 software bug assistant，跟住有 init py、agent py 同埋 .env。OK，好彩有 command，唔使我自己人肉搞。OK，其實啲 collab 唔使咁多爹啊，即係睇你啲 collab 都要時間，又自問英文又唔係真係咁好咁樣。OK 啦，啲 file 有。嗱，我呢個唔係 complain 啊，係驚慌啫。即係你呢個 collab 咧，你梗係想啲人出嚟係有啲嘢學到噶嘛。OK，有個 cat。OK，我唔知發生咩事。真係有 cat 啊！我覺得 env 喺software bug assistant 嗰度，咁有3個 variables，咩 GenAI use vertex AI 係 true，跟住個 project 名，跟住個 location 係咩啊 ？Central 1係咯，咁跟住繼續啦，咁我都得咗，咁跟住就開嗰個 agent.py，咁照開啦嚇，乜都冇嘅。
個 file 吉嘅喎，大佬。OK，copy and paste。OK 啦，咁第一個就喺嗰個咩 Google.adk.agent 嗰度就 import agent 呢個 class 啦，咁跟住就 create 個 root agent 係用Gemini 2.5 Flash 個名叫 Software Assistant Instruction，即係個 system prompt 啦，你俾個 context 個 agent 等佢知道自己要做啲乜嘢啦。OK，tool 就冇嘅，而家呢個 tool 就 empty array，遲啲就唔係嘅。咁跟住要開嗰個 ADK Web 啦，攞嚟一陣間試玩嘅。就8080就可以 hot reload， 咁跟住我喺下邊開翻啦吓，又係要啲時間啊，係啦，要啲時間啦。sorry，我係咪冇撳掣頭先？有啲嘢睇，撳落去，個 ADK Web UI 就撻着咗，好靚仔啦，好靚仔啦。咁跟住你又問，係啦，大家試下係咪行到先啦。今日應該係11月15號嘅，玩嘢。原來佢唔知個答案係正常嘅，因為我哋要俾啲 tool 佢，等佢識得可能計翻今日係咩日子咩時間。咁好啦，諗 step 5都完成咗，咁我又停一停先啦。